Hello， 今次係去呢個海洋公園富麗敦酒店純食玩瞓2天遊 ，Adidas 同彪馬鞋。佢之前係好堅持要2樣都 match 晒先可以出街嘅。一出海洋公園站就全部都係熊貓。咁至於點解今次想富麗敦玩呢？就因為之前我同媽咪去過一次啦，咁佢食咗一個海鮮呢自助餐，係勁好食咯，驚為天人，所以好想叫我男朋友都一齊再去食一次。酒店就同海洋公園其實有啲距離啦，咁所以佢都有安排 shuttle 去接送啲人去酒店嘅。車程大概15分鐘左右啦，就可以由海洋公園去到間酒店嘅啦。餐廳 lobby 同埋有個兒童遊樂室咧，其實主要都係地下嗰幾層嘅。飽覽南中國海5秒。我覺得 reception 嗰啲人勁好人咯，無啦啦 upgrade 咗我哋上最高嗰層咯，同埋佢話 upgrade 咗我哋間房係大啲嘅房型嚟。OK， 可以正式 room tour 啦。首先就浴室先啦，咁都乾淨企理夠大嘅。咁佢入邊就有個浴缸啦。咁我最欣賞呢就係佢個浴室其實係連接出邊有 Bluetooth 嘅，咁所以你就可以一路聽歌一路浸浴啦。咁佢外面呢就有個梳妝台啦。咁因為海洋公園嘅關係呢，咁佢都好多嗰啲保育啊或者香港生態嘅書可以俾你睇嘅。中間就放咗張雙人床，然後呢就係老人與海。哇！嗰個係叫咩島啊？綠蛋島咧，嗰條橋叫咩裝橋？邊度啊？條橋咧，夜晚會浸咗。潮漲啊，因為即係去行山咧，咩鴨脷排啊？嗰度叫鴨脷排要行，即係嗰度可以見到成個360度都係海景嚟嘅。跟住咧，跟住但係如果你想過埋呢邊咧，就要趁早啦。有冇試過啊？我去都冇去。呢間酒店嘅設施都偏向休閒，咁所以我哋主要都喺泳池度玩。呢邊有戲水池啦，即係游水同埋按摩池嘅。佢呢邊係一個無邊際泳池，所以我好中意咯，好大個海可以望得到。嗰日我哋去呢就未算好熱嘅，咁就大約池水24度左右啦。咁我哋實在太 weak 啦，咁所以我哋基本上就喺個戲水池玩咗啲水滑梯啊，跟住打咗陣卡呢，我哋就基本上去咗有31度高溫嘅按摩池度浸啦。玩完一輪水嘅我哋呢，又夠鐘食飯啦。咁我哋去嗰日呢係週末嚟嘅，咁所以其實成個場係爆嘅，都坐滿晒人嘅。因為中間呢都有啲鋼琴表演啦，佢邀請咗個女仔過嚟係自彈自唱，咁其實都幾有氣氛嘅。食飯嘅時候，啱啱都有講到我係俾上次嘅海鮮震懾到嘅，咁所以我第一下食呢都一定要係食海鮮先噶啦。拎咗勁大盤海鮮啊！我覺得佢個加分位係佢啲海鮮呢，完全唔需要揾鉸剪剪嘅，你可以直接成條拆肉出嚟食啦。包括長腳蟹，另外就係佢啲海鮮呢，食落呢係好彈牙嘅，係你 feel 到好新鮮咯。順帶一提，佢個鵝肝都係超級好食嘅，我覺得我好似食咗都2-3次。其他自助餐有嘅佢都齊全啦，肉類啦、魚類啦、飯麵等等佢都有嘅，唯獨呢就係佢上次有好好食嘅 butter chicken， 佢今次冇得食。甜品部分都 OK 好食嘅，因為佢種類都叫多，所以你都好多嘢可以揀。去嗰時好似係差唔多鄰近復活節，咁所以佢附近都仲係好多復活節嘅裝飾咁樣咯。之前唔見咗，我自己走去買飯。食咗飯之後，我哋就去咗 gym 房參觀啦。咁因為實在太飽，我哋都係齋睇冇做嘅。但第二朝做翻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間酒店個 gym 房其實都算係咁上下大，都夠設施嘅。咁更何況就係你可以望住一個海景同埋泳池景去做咯。香港早晨，真係超中意呢個景。第二日就食咗早餐啦，跟住就去咗 gym 房做嗰陣 gym， 其實我都淨係跑步同埋踩單車嘅啫。跟住就去咗泳池揈咗陣啦，咁就已經完成咗我哋純食玩瞓2天遊啦。開心嘅時光總係過得特別快。